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呢，同大家分享呢個湯就係合掌瓜、粟米煲豬心、豬展骨、脊骨嘅湯。豬心雖然係膽固醇高嘅，但係好有作用，定心神有安神嘅作用。如果你幾忽然間係好驚嘅呢，或者係失眠啊、出汗，你可以煲下豬心。傳統中國人個心理以形補形，合掌瓜呢就係疏肝啦，同埋開胃，又可以去濕。阿媽廚房。豬心呢，我係咁以沖下佢先，因為而家我哋都要切開佢，再沖洗入邊。呢個叫細剪骨，嗱，有嚿骨頭同埋切住2嚿細剪嘅。處理合掌瓜嗰時，如果你有皮膚有敏感，就最好戴翻膠手套，因為我有一次切掌瓜之後啦，揩到個皮下嘅黏液，咁啊搞到啲手指啊即刻甩皮，所以我而家今次咧就要戴手套處理啦。唔好睇小佢啊！呢啲黏液。合掌瓜咧，你可以批皮，亦都可以唔批皮嘅。見到淤血啦，咁我哋會沖咗佢先嘅。呢啲一嚿嚿嘅淤血啊！掉片薑落去，等佢出水，等啲薑味落咗嗰水路先出豬心。豬心都係拖佢就唔係煲到佢熟晒，出水咁解嘅。因為豬心一煲耐咗，個口感唔係咁好食。你就算係生滾粥，豬心都係爽嘅。啲水一滾，熄火過一過水啦。落埋果皮，係時候放個豬心落去啦。唔食煲耐啲冇問題，仲要係食埋個豬心落，唔好煲咁耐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咬口係好唔同啊！哇，睇湯煲好噶啦噃，嗱，合掌瓜都通透晒啦。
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